就撳呢個，就用翻啱呢個巨魔。OK， 呢度就可以啦，就 install 就得噶啦。OK， 咁 install 之後咧，咁你就係直接喺呢度打開就得噶啦。OK， 咁如果佢用嘅時候咧，你就需要話使用時咯。呢個咧就係識嗰張單係幾錢嘅，即係低於呢個錢咧，佢就唔會去話去搶啦。你話你 set 60啦，佢低於60佢就唔會搶。咁話你 set 30啦，就低於30就唔會搶。咁呢個區域咧就係話你想喺邊度做，即係只可以選3個比如話啦旺角啦、尖東啦、尖沙咀啦 ，OK 比如話呢個。就係寫緊，比如話有啲地方你唔想去，或者有啲單你唔想做，比如話快樂坊啊，或者就係 Jollibee 啊，佢出得好慢噶嘛。咁我而家就未寫住。咁你有啲你覺得佢出得好撚慢，佢會影響到你嘅時間，你就咁樣寫落去。然之後咧用呢個多略符號咧就隔開佢就 OK 啦。然之後咧就保存，保存好之後咧 OK， 咁就呢個有個自動搶單個。就係一撳咧 ，OK， 佢就會自動搶單噶啦。咁呢度有一個暫停，咁一撳咧，佢自動搶單就暫。比如話你搶咗一張單，OK， 就一張一張咁樣送，咁你唔使搶2張咁樣撳個暫停，然之後咧送完個單咧再去撳個開始就得噶啦。